早晨，小林高球假期，我哋今日仲喺濟州島。咦，又見到太太嘞噃，去邊啊？撐船啊 OK， 咁我哋睇一睇撐船嗰個環境先。哦，好神秘喎。OK， 咁我哋一陣再介紹下呢條河去到咩嘅地方先。早晨，歡迎大家翻嚟小林高球假期。今日我同太太嚟到濟州島嘅南邊嗰個唔知咩斯惠普市啊。咁我哋其中嘅一個景點咧，就係參與呢河口呢個艇仔遊。咁我哋就會喺呢度沿住呢一個海邊一路爬艇，就爬去入去一個好隱蔽嘅一個峽谷嗰度。嗱，太太可以試下擰轉身影一影嗰個峽谷俾大家睇睇。我而家將個船頭擺一擺過去俾你睇下先，係咪好神秘啊？係啊，好神秘嘅一個峽谷咧。好靚咧！咁成個濟州島咧都係呢一啲火山岩嚟嘅，咁所以咧嗰個腐蝕性好犀利，就形成咗好多都係一啲懸崖峭壁咁樣。咁我哋今次濟州之旅咧6日嘅行程就嚟到第4日。大家見到呢條繩係咩繩咧？哦，呢條繩咧就係話因為咧有啲遊客就唔想爬艇，但係佢又想入去裏邊嗰個秘道啊，前面就有個山窿，咁佢想去裏邊睇，但係又唔想爬艇，咁點算咧？咁就有一啲大船，咁大船咧就好似我哋香港大澳嗰啲嘅橫水道咁樣，啲人咧就係一個平底船仔，咁啊啲人就係借助掹嗰條繩咧，就可以一路慢慢向前進㗎啦。咁太太而家咧就可以淺啲啊，嗰邊啦，睇一睇呢個，嗰邊啦，睇一睇呢一個橫水道啦。而家就見到呢個橫水道，佢哋咧就喺度翻緊。做乜去嗰邊啫？你因為我要轉個彎俾你睇啊嘛。咁你而家亦都可以近鏡頭睇一睇呢啲峭壁好多窿窿形成咗嘅。好啦，拜拜啦。睇住，我哋穿過埋嗰個樹蔭底。嗱，你而家睇一睇你嘅左手邊，見到上邊有一個好大嘅樹蔭啊，上邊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喺個橫水道嘅前面咧，就要穿過呢個嗱，準備咧我哋進入呢個黑暗地帶咯噃，係咪啊？呢度係咪好黑暗啊？嗱，又可以睇一睇呢邊呢啲黑暗地帶。講咩啊？好驚啊！佢講嘢。哎呀，3分鐘啦，停啦。佢唔係停，佢係閂咗個熒光幕啫。你掂一掂個熒光幕，佢又繼續㗎啦。哦，係喎。係咩？好，我哋同呢隻並肩。嗱，我哋而家又睇一睇你嘅左手邊有一個小瀑布喎，見唔見到啊？唔好入到去，我哋都好辛苦。見唔見到個小瀑布啊？小瀑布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可以影下下邊嗰個水底嗰啲水幾清。哇，係喎，好清喎。拜拜，瀑布仔。拜拜。漏咗底啊？我過嚟撞一撞你啊！哎呀，講笑咋？佢真係浪咗啊！講笑係咪啊？佢真係浪咗啊！你一陣你都焗錢啊！唔好，你過去幫手。唔使啦，柒啦，唔緊要。嗱，我試下撞一撞你個船頭，等佢打側。我試下撞一撞你個船頭啊！好啊。哎呦，下低有嚿石。見到啊，下低你嗰度下低有嚿石，跟住打側啊。唔會穿啩？
我見到你後邊有一嚿石。係啊，你睇下可能得。我哋，哇！我哋去嗰嚿石度，呢個喐得啦，喐得啦。你試下，得啦。你試下掹住我船尾。好啊。唔係，你掹住我船尾。好驚。咁我向船爬嘅時候拉你。No 啊！驚我哋會反艇。係啊，即係我哋係啊。船底啊。OK 啊。係啱啱就係晾咗喺中間啊！嗰嚿石喺呢度。哦，捉住佢。係啊，係捉住，佢幫佢手。係我啦。哋晾住咗喺嚿石度。哦，俾佢。拉住。哦，佢幫拉你啊！哦，走啦，離開。我哋唔好去嗰個石度先得。大家小心啊，唔好行呢嚿石。係咯，你仲喺呆咁啦。嗰度有個石啊！哎呀！哇，點樣舒服啲喎？喂，做咩事？冇咁辛苦喎。哦。輕身啲，上嚟啊，上去，上船，輕啲。行啦，8分鐘，6分鐘啦已經。係啊，好夠。呢度專心，大家好，又係小林高球假期啊！今次係我哋喺濟州旅行嘅第4日啊！咁我哋咧就喺濟州島嘅南邊嗰個唔知咩叫舒維普市嗰度。咁啊，我哋嘅一個景點就係呢個唔知咩嘅河口啊，自助爬艇遊。我哋啱啱咧就爬到入去呢個河嘅瀑布仔啊，就即係喺我背後嘅呢個瀑布仔。咁啊，離開呢個瀑布，我哋就爬去海口嗰度啦。咁啊，沿途咧，大家都會見到左右兩邊咧都係一啲懸崖峭壁咁樣嚇，因為成個濟州島都係一個叫火山噴發出嚟熔岩組成嘅一個島嶼嚟嘅。你見到韓國嘅朋友好悠閒，咁啊，我哋香港人咧都係習慣咗快嘅，所以我哋就要同佢講拜拜啦。歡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啊！又係時候講拜拜。咁而家再睇一睇大家，再睇一睇喺大家嘅呢一個右手邊，即係我嘅左手邊，就見到另一個瀑布仔嘅。咁而家可能暫時睇唔到，大家應該聽到啲瀑布聲咯噃，係咪？睇到啦，見唔見到我喺度急剎擺舵？因為而家大家望下個天邊，我哋亦都見到我哋咧就匿入咗一個山窿裏邊咯噃。咁而家呢個山窿我哋要離開啦，翻出去呢一個陽光普照嘅長江小三峽。OK， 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小林高球假期。今日嘅視頻暫時嚟到呢度，拜拜。